好，清場細佬 ，finish。我真係同握手啊，唔係佢嬲啊。而家好驚啊！佢每一次上場都同人啱先啊，驚呢啲教訓啊！有冇？有啦。拍咗個下，都唔係金屬聲，我 feel 到。咁唔係金屬聲就即係人聲㗎啦。唔好用3、4以外嘅嘢，逼自己就用3。之後我要同你打。唔使同我打，我上堂啦，上堂。你啲下點用啊？你問翻下啲下我教你唔到啊。負粒咗。Alice，你記唔記得你喺地庫，你同阿 Tim 打過？你係用呢一下跌啱佢㗎嘛？我嗰下 Manchester 佢把劍落嚟咯。唔可以，佢嗰陣唔算佢個真實水平，因為佢幫啲都唔勁，佢幫啲打消反嗰陣。我意思係，佢哋個個，我有同佢哋講過，咁但係佢哋個個咧都唔識。嗰下唔係兜嘢轟，嗰下唔係兜嘢轟落去咩？唔係，同埋阿天揸劍一向都唔會揸到佢實，即係佢想明攞嗰個。你有啊？死咗㗎啦！死咗啦！揸咗人把劍就死咗啦，當你死咗。打呢個嘅。唔好擺呢個長擺啊！問咗點用先啦？呢個唔係無敵嘅嚟嘅噃。佢唔係長擺㗎。有人上去啦！我唔知啊，邊個揀邊個就。咁核突拆咗佢啦！其實我覺得求其攞塊嘢磨兩下佢都甩晒。就係要咯。係啦。爛掉了。唔知你兩個打咩？我心諗。